波㗎？我揾應該會，應該會。好第2節開波。頭先第1節嘅尾段係臨尾10秒係最精彩嘅。最後機打。哎呀！俾一個 give and go 喺籃底，好在人哋唔入啫。但係輸咗進攻籃板就有啲麻煩啦。應該吹下 Jack。因為首先人哋唔係外線嘅球員，跟住你攞到進攻籃板咧咁埋咁咧，身體質素又好咧，輸犯規輸唔到 N1 咧就萬幸啦，大佬。對面都係追我仲陶醉緊臨尾第1節臨尾10秒發生嘅事。好似上次第2節肥仔嗰下絕殺。冇錯。唔係絕殺 ，sorry。所有嘢精算師，喂，咩事？射多1球，我哋有人早咗入嚟。入咗波先啊，換人啊呢個。OK， 第3球都唔入 ，Jason 有啲早跳啊！打機撳錯掣咁樣彈。換咗阿 Matthew 入嚟啊！球證已經忍耐不住，係時候要出個波啦！球證一犯啊！計翻添波先。OK Matthew 未熱啊個身，俾球證棘咗一棘啦又。係啊！哎呀，有啲凌亂，好在有犯規。我即刻喂，已經打咗1分鐘都唔緊要，仲有。OK， 唔緊要，我哋全民皆兵。好啦，喺外圍踩到底線，得人自己踩入啊！肥仔射唔射？唔射。好啦，再轉邊。肥仔射下要。OK，阿 Jack， 連消帶打，攞個籃板即刻貼邊啊！ OK，high post 一個 OK， 底線，佢哋打 high low 啊，好在我哋醒目啊 ，keep 得走，係啊，冇錯，走咗，計底線要補啊，撈啦，即係補翻個位啊 ，OK， 我哋補位補得好快啊，我哋靈活啊，好啦，中距離攞翻籃板冇問題啦，喂，肥仔攞籃板，肥仔攞籃板，好啦，自己嚟啊，好啦 ，Jason 咪自己嚟 ，OK。哎呀，3秒啊！拍多咗一下，3秒。係咪數得太快啊？係咯，我都覺得冇咁快，心急啊！真係離晒譜啊！唔好咁留意佢啫㗎。我哋好靈活咯，我哋啲補位補得好快。OK， 阿姐補翻啦。OK，good help，yeah，我哋填翻啲位咧就容易造成 turnover。好啦，阿 Jack 唞就換咗台仔啊。喂，呢個我哋個鏡頭未揾到個波。OK，俾阿 Test 底線。認錯咗阿 Test 個波啊！好啦，肥仔。high post 應該有啦嘛 ，OK。哇，靚啊！好啦，我哋4個喺出邊啊，1-4啊，跟住佢哋搏晒出嚟，中間就好。好啦，又嚟 high low 啦，係嘛 ？OK， 好嘅，台仔補位都冇問題。OK， 呢個唔係好射，好似未射過波喎。係。哇！好波！
咗邊個數？應該係Jason。太多指令啦，係啊，未必接收得到啊，唔知佢接收能力如何。我第一球入唔入啊？第一球唔入。哎呀，俾人攞翻進攻籃板啦！哎呀，出事啊！係啊，真係冇辦法，都係 DNA 問題。哇，小心走步。OK， 俾翻肥仔。攞翻場先。攞翻節奏，攞翻節奏。OK。好啦，有啲甩漏啊，都係俾翻肥仔啊！一路都係兩個人玩啊！喂，冇乜變化喎，咁樣好麻煩喎。OK， good boy Jason。即係喺上。直望嘅，佢唔會抬高頭。因為都要睇咩位咁多。哎呀，爭啲撲咗啊！登陳，好啦，底線，好啦，有 cover， 好啦，呢個快攻係咪自己搞掂 ？OK， 冇問題。Come on！Come on！ 好啦，都係揾到位交啊！哦，出翻嚟，再推 over。好，肥仔自己嚟啦，係嘛？哇！球證，揞埋咗半隻眼，即係 defense 係摸到網㗎喎。Good judgment。好啦，OK， 喂，攞翻籃板！頭先嘅快攻，就算冇扯到個網啊，扯到個網又搞到個框啊！濕。好啦，主席出翻嚟控制大局啊！球證發功啊！喂，good ball！ 好啦，都係呢招啊！喂，都係長射陣。OK， 攞籃板啦！跳啊，台仔 ！OK。唔緊要，14秒啊，仲有14秒咁多，搞錯。應該冇。OK， 破咗個長射陣啦。OK， 有冇？我俾你夾啊！自己嚟！分波！搞咩片 good 啲，台仔 good 啲 ，OK， 台仔連消帶啊，攞翻個波，快攻係咪？好啦，冇犯規啊，俾3個人圍都冇犯規，陰公。好啦，呢個好啦，可以再嚟，哎呀，連續2球好嘅防守啊，台仔。好啦，係咪會拖翻慢啲啊？走！OK， 好 ，OK， 呢個節奏啱啊，好啦，再轉邊係咪 ？OK。波。我換咗 Matthew 入嚟啊！頭先我見到阿 Matthew 咧喺場邊已經不自己跑應該熱身夠㗎啦，佢係啊，希望好似 OK 俾波 OK 登勤有睇唔係佢節奏，爭啲，唔係佢節奏
好啦，呢球快攻啊，台仔醒啊 ，OK。上身冇犯規，但係下身有。下身有。下身條腳毛可能長咗。哎呀，打到頭，冇計啊，個手太長啦。濕。頭先登勤喺底線走出嚟射嗰個中距離咧，有啲未企穩就幾陣。可能時間唔等人。係啊，呢個我哋第一球唔入啊，係第一球。我第二球都唔入，但係攞翻籃板啦，係我哋攞翻籃板 OK。Matthew 接翻先，冇着數，係等齊人，係啦。好啦，主席打包，好啦，3分係咪 ？OK。今日登勤係啊，企穩啲就入啦，係咪先，衰仔？都入咗3、4球嘅。係，冇記錯第二球3分啊，第二球3分啊。好啦，都係揾裏邊嚟交啊，應該都係揾裏邊嚟交。好啦，又犯規。主席幾多犯咧？主席應該要2犯。哎呀，我哋夠天花，我哋夠天花啊！走快攻啊！好啦，都係長射陣。好啦，冷靜啲啊，大家冷靜啲啊！波都未交到球員手就喐咧，就一定冇必要啊！而家 OK， 好啦，主席降住，好啦，交唔到俾中間，好啦，都係我遠咗 OK， 有偷到，好似偷到，未攞翻實 OK， 台仔冇問題 OK。好啦，1對4啊！喂 ，Matthew 點解今日好似唔係好就係狀態咁啊？身體係咪攰咧？主席起 Q。哦，哎呀，諗住嗌定先至停。主席唔入有冇球？都係吹主席係嘛？44。吹咗 Jimmy 2犯。包 Jimmy 啊！我哋夠天拋啊！可能要控制下。雖然佢哋罰球唔係好準，但係冇着數啊！係啊！即係同埋有時間俾佢回起嘛。我哋打快攻呢一節打到佢哋傻地。咁啊係，我都覺得佢哋。OK Jimmy OK， 點解冇人嘅？一個快攻唔入，大家唔係好集中就輸球難抵啊！即刻送咗。哎呀，爭啲出線。好啦，俾人睇通咗加籃底夾喺屋企。好啊，籃底。台仔小心，攞翻籃板 ，OK。主席。哎呀！頭先好啦，換咗阿 Jason 入嚟啊。Jeff。稍嫌Matthew 今日有啲唔係好狀態喎，佢有時自己唔知自己可以，有時好神不守舍咁樣。好啦，即刻起 Q。OK。貼翻個波落去 Jason 度。Jeff 勤力有回報啊 ，keep 到俾Jason 籃底攞翻2分。OK，call 過嚟補翻啲位得啦，係啦 ，OK。佢都係揾中間交㗎啦，大家頂住得啦，大家速度好慢。
席係咪3飯啊？主席兩飯，OK。淡定，兩飯啫。係啊，兩飯啫。我留意到一件事啊，就係全場唯一金髮嘅係阿 Jeff 啊。扮鬼佬係嘛？連 logo 都唔係金髮。唔係啊，但係條友都咩啦？佢啲頭髮都生緊出嚟啊，開始甩色啊佢。OK， 攞翻籃板係咪 ？OK，Jeff 繼續努力有回報啊。OK 啊。好啦，俾翻 Matthew。OK，Jason hold 一 hold 節奏，等齊人。等先，拉埋一邊。哇！一個 tip pass 要有啦。OK。爭啲。希望啊 Matthew 快啲入一球就攞翻自己嘅節奏啊！好啦 ，Jason 出翻嚟啦，時間仲有1分40秒。好啦，我哋波。哇！ OK， 底線球證話對方波。好啦，入一個 ，OK， 係啊，破壞咗組織啦，好啦。OK， 冇事。喂，人多打人少。好啊，甩手一腳之下，俾翻阿 Jeff。哇！阿 Jeff 咧衝搶咗一球進攻籃板，一球防守籃板，一球助攻，而家一球3分，醒晒，個人醒晒。好啦，唔好俾人咁易 cut in，OK， 填翻啲位，企翻好位，OK。隻手。No！ 隻手翹晒。1號鳩啊，唔使守佢啊，守佢鏟入嚟得㗎啦。希望你應該 Jeff 到球3分咯。OK 啊，有機啊，大機啊！我哋半場仲有50秒，領先緊31比15。31比10，16分嘅差距。我哋呢節都係打到快攻，搶咗一輪之後就，我記得之中係一球快攻炒咗啫，其餘都 OK 嘅。射波都係射波唔係好準嘅，不過搏到對面香港防。係啦，我哋啲防守最主要係防守好，我哋搏到對面多香港。今次防守好，填翻啲窿窿，跟住對方好多無謂嘅香港牌都唔係無謂，其實我哋逼出嚟嘅，其實我哋自己逼出嚟。同埋對方罰球都係好差，係罰球真係差，好似哇仲唔撚緊。係咪入咗1球嘅？我記得好似入咗1球嚟嘅，真係好差啊！真係好差。係不過唔好講呢啲過頭説話，就一下半場啊，嚓聲就麻鬼煩真係。唔係我哋都要控制一下嘅，因為我哋好早4分鐘我哋就係冇錯，就有夠天包啊！好奇交籃底俾 Jason。仲有24秒。20秒，對方暫時係3個天分，不停喺我哋球員身上跳過都唔係犯規喎。真係。OK， 再嚟一球啊！連續交咗甩咗2球籃底啊 ！OK， 有回報冇 ？OK， 時間仲有手買啊！冇鬆啊！OK，
簽緊31-16。16-31。